做乜嘢事喺度唉聲嘆氣啊？傳染晒俾我啦！唉，我媽咪咯，身體成日都唔舒服，但係佢又話睇醫生好貴噶，屋企都冇錢，有都寧願留翻俾我交學費啊！我真係好擔心佢嘅身體啊！吓，咁就真係不得之了啦。旭仔啊，你有冇好提議啊？如果可以有間慈善診所，你哋話幾好呢？咁你媽咪咪唔使驚冇錢睇醫生咯。咪住先，開一間診所要好多錢㗎喎，我邊度搵咁多錢啊？有啦，不如我哋試下落香港賣旗籌款啦。聽講佢哋好興呢啲嘢㗎喎。係咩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去啦！等我哋幫下你手啦。希望你哋好快可以有一間婦幼慈善診所啦。